突發，肇慶車友緊急求助，初仔臨時決定中斷所有電話，先與他連線。退出一條線，褪出一條線，唔好意思，再轉頭打翻俾佢。喂，你好。係你好。你而家個細路仔係咩情況呢？佢依家係腦出血昏迷嘅，個醫生評估佢話要廣州嗰度即係有嗰個設備轉運，所以廣州個救護車咧佢就而家佢仲塞喺路上。其實坦白講下，我哋可以做盡啲，打電話過去肇慶一啲輕友、無線電運動愛好者，又或者有啲志願服務隊伍，係完全可以開車過去接佢。但係嗰啲私家車係冇救護資質嘅，冇辦法啦。我頭先亦都有諗過呢樣嘢，係冇辦法嘅。但係個問題係只會添堵啊。第二個，車上邊係冇一定嘅救護設施，你托咩你開過去？我認識一個救護車嘅人嘅。但我唔知道佢喺邊個位置，需唔需要我哋幫你打個電話過去問下？你最好幫我睇睇。你好，兄弟，我係初仔。係，係。我長話短說吓，我哋喺做直播嘅時候呢，有個兄弟呢，佢喺肇慶嘅，個細路仔腦出血，只有通知咗廣州嗰邊嘅有資質嘅嗰啲救護車去佢哋肇慶嘅市一去接佢去廣州。嗰部廣州嘅救護車塞住喺度，去唔到佢嗰度而家。而肇慶市一嘅嗰啲救護車呢，係冇相應嘅條件。我聽你之前講過話，你有條件嘅係嘛？你部車我哋都有條件。咁啊，意思我哋喺佛山呢邊派嚟車過去接佢去廣州係咪？有冇可行性？因為肇慶市大概個半鐘頭會到。如果係腦出血嘅話，咁嚴重嘅風險性，一定大家同佢家屬講明白。我哋就唔承擔嗰個風險。如果半途有啲咩事咧，就近去理解吧。搶救應該理解。我問一問佢先。孔生啊，我又唔知佢依家嗰個救護車去到邊個位置。你冇同佢聯繫嘅咩？佢剛才打個電話俾我，只係講話天氣好惡劣，可能要遲啲到。但係我同佢講咗，我話要打電話俾廣州嗰邊交警協助一下，然後佢都冇電話回我。譚生係咪即係來回就大概係3個鐘噶嘞噃？佢咁樣，我哋呢邊佛山過去同佢過廣州差唔多嘅，應該係咁上下。再加上過埋床出去成3個鐘頭，呢個冇走雞嘅。明白。呢個咁樣嘅費用大概幾多度？先唔好講費用先咯，可唔可以到時就俾翻油費就算啦，啲員工工資就得啦。好哇！嗱，咁遲啲我同你講呢個費用嘅問題。咁但係而家咧就阿孔生啊，我或者將阿譚生嘅聯繫電話俾你先。好嘛？然之後你2件事要做，第一個就係問清楚你而家嘅肇慶市一嘅醫生，3個鐘呢個過程得唔得？第二件事，你自己去打交警，並且將廣州過緊嚟嘅嗰部救護車嘅車牌俾埋交警。清楚嘛？有啲乜嘢嘢你可以再話翻俾我聽，私信俾我，好嘛？口下即得，各位，即係廣州過去塞，咁佛山過去就唔塞嘅啦咩？咁唔係得條路噶嘛？天氣又惡劣喎，希望平平安安啊，大家都好啊。此時直播繼續進行，可以在彈幕留言，讓車友看到大家對小朋友的鼓勵。盡力啦，我哋唔好插亂檔啦。如果我哋再打過去廣州交警嗰邊，又要解釋我哋係咩身份，係咯，又要求證我哋做乜嘢，係咯，所以變咗佢哋嘅工作量會大咗，反而，所以我就只能夠孔生自己理智嘅情況底下去做出呢個決策，一步一步嚟咯。我哋期待佢有個好消息啦。此時直播繼續進行幾分鐘，突然收到新進展。有消息，剛聯繫救護車，佢哋而家到肇慶高速出口，大概有20分鐘到。哎呀，太好啦，算係好消息，真係算係好消息。喂，我仲係唔放心啊，唔好意思，我再打個電話俾阿孔生嚟，可唔可以啊？你稍等一陣先，我想提醒下佢。喂，係孔生。係初仔啊，我哋大家都覺得救護車到咗嘅時候都好啦。出發之前呢，你係唔係應該都可以補報呢個廣州交警嗰度，等你可以快啲去到達廣州啊？OK 吓，順利吓，拜拜。拜拜。應該該做嘅只能夠做到呢度啦。下播之後，初仔繼續跟進，傳來了一個消息。